大家好，咁我哋今日咧會做一個New York cheesecake。咁呢個咧就係芝士餅裏面最濃味嘅一個蛋糕嚟嘅喎。咁我哋咧材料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首先咧有我哋嘅忌廉芝士啦、砂糖啦、雞蛋啦，同埋放喺面嘅酸忌廉、維他消化餅，同埋少少牛油就已經足夠噶啦。咁其實點樣可以做個好味嘅餅底咧？好簡單嘅方法。咁我哋咧將啲消化餅喺一個保鮮袋入邊啦。咁我今次咧大概用4至5塊嘅消化餅啦，就已經足夠噶啦。跟住我要慢慢將佢壓平晒喎。咁最好咧就話將佢完全壓到咧係冇粒粒嘅。我哋要將啲餅乾咧變到好碎。嗱，當我哋將啲餅咧就揼到好碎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放咗喺個盤裡面，跟住我就會用隻匙羹啦，將我哋啲餅碎同我哋啲牛油一齊混和噶啦。咁如果你牛油越軟身嘅話咧，其實咧你啲餅碎咧就越容易做得好喎。咁我哋準備張錫紙啦，將我哋嘅慕斯圈放上去。我哋將我哋嘅餅碎倒晒落去我哋嗰個盤嘅底啦，跟住我哋就會慢慢將佢壓平噶啦。嗱，咁當我哋做完個餅底之後咧，咁我會喺側邊咧掃翻啲牛油喺度。就係話我哋要將所有砂糖加晒落去我哋嘅忌廉芝士度。咁加咗落忌廉芝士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做咩咧？就係話要將我哋嘅芝士整鬆軟佢。芝士當軟身咗嘅時候咧，就會黐埋一嚿，好似而家咁樣。咁其實芝士雖然而家軟身咗啫，但係佢其實未完全同我哋嘅糖混和咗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都需要將我哋同啲糖完全咁混和嘅。咁見唔見到我哋而家咧，即係需要將芝士咧慢慢搓軟佢。呢個步驟咧就話喺我哋而家去混和我哋嘅糖同埋我哋嘅芝士啦。咁我哋會將第一隻雞蛋先加咗入去啦，跟住再慢慢同我哋嘅芝士混和咗先。咁開頭咧，你會發覺佢係好難混和埋一齊嘅。咁我哋俾啲耐性，慢慢撈好佢。咁我要佢完全冇晒粒，先至好落第二隻雞蛋喎。咁咧，其實我哋唔想咧用個打蛋機去咁大力去打佢嘅，咁因為咧呢個 cheesecake 咧相對嚟講係比較實啲嘅。咁如果我哋用個打蛋機去打佢嘅話咧，其實中間會打到啲空氣入去，令到佢比較鬆軟喎。咁所以咧變咗我哋盡量咧都會用手去做嚇，就唔用機去幫手嘅。我哋可以跟住落第二隻，一樣咁做啦。咁你落第二隻蛋咧就會輕鬆好多噶咯喎。我哋好快脆咧就可以落第三隻蛋㗎啦。嗱，我哋3隻蛋都已經落晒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個顏色好靚嘅喎，變咗黃黃地色。咁落完3隻蛋之後咧，我哋落最後一個步驟，就係將我哋頭先嘅牛油，我哋都落埋去。咁我哋其實咧可以落一啲軟身嘅牛油嘅。咁我將啲牛油放喺室溫度攤軟咗佢啦。跟住撈埋落去，亦都係慢慢攪勻佢。我哋將所有材料放入去之後，輕輕咁攪下去啦，唔好等佢面咁多泡啦。咁我哋大概咧用160到170度火咧焗佢半個鐘頭以上。嗱，咁我哋咧個 New York cheesecake 咧差唔多出爐噶咯喎。咁其實平時咧我哋食 New York cheesecake 咧會見到個面咧有一浸白色嘅嘢㗎。咁嗰啲係咩嚟咧？其實咧佢係酸忌廉嚟嘅喎。咁因為本身 New York cheesecake 咧個味比較濃啲，所以我哋就要放翻一浸酸忌廉咧喺個面咧中和翻佢嗰個味道嘅。咁就咁放酸忌廉喺面咧，當然就唔好味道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做預備我哋嘅酸忌廉喎。咁我哋將酸忌廉放喺烹裡面啦，跟住加少少糖。咁我就將酸忌廉同個糖混和咗先，咁樣食落口咧就唔會太過酸啦。嗱，咁個蛋糕咧出咗爐咯喎，咁我哋咧就會將我哋嘅酸忌廉擺喺蛋糕嘅中間啦。
跟住咧，我哋就揾隻匙羹慢慢推開佢，推翻個圓形。個蛋糕咧放咗酸忌廉之後咧，我哋要再入爐焗佢1分鐘。嗱，我哋個美國芝士餅已經做好咗咯喎。